Hello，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視頻。咁呢條片帶大家睇一套前排一線海景嘅單位啊。雖然講唔係我哋小 K 最前排，但係都係無敵海景嘅景觀吓。當時買翻嚟都要150幾萬嘅吓。咁我哋之前成交樓上咧都要80幾萬成交啊。呢個單位咧，呢個業主咧急用錢，70幾萬就可以放盤吓，就可以放手啊。咁呢間咧就係朝南向嘅吓，朝南向嘅樓層咧就係一個中高樓層吓，中高樓層。朝南向望海景嘅吓，呢座樓最靚景觀咧就係03戶型啊，咁我哋呢度咧都係個03戶型嚟嘅吓。好啦，睇翻外邊個景觀咧，轉翻來咧就睇下我哋個格局啦吓。咁我哋依家嘅位置咧就係客廳同埋客房個露台呢個位置吓。咁呢度咧闊度係1.8米，長度係去到6.7米呢個長度吓。咁洗衣機都係擺露台呢度，露台呢度有2個水喉吓。入翻來咧就係我哋個室內啦，咁呢度就客廳啦吓。咁我哋整個廳啊同埋3個房都係望到海景啊，正面大海嘅呢種吓。呢度係客廳，過翻來咧就係飯廳啊。咁業主係擺個4人位呢度啊，咁人口多你可以擺個圓台都夠，呢個位置比較闊落吓。咁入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個入門呢度啦吓。咁呢5期呢邊咧都係指紋密碼鎖吓，旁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個廚房位啦。咁廚房咧就係一個 U 字形嘅吓，咁可以睇到熱水器啊、雪櫃啊同埋煮食爐都係配齊噶啦，業主都係買埋噶啦吓。咁客廳咧就有一個櫃式嘅空調，3個房咧就2個房中空調啊，有3張床啊，簡單啲布置咗吓。就冇有定製衣櫃之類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廁，都係做到公室翻嚟吓，都有咁大面積上下吓。嗱，咁過翻來咧就係我哋個細房啦。咁呢個細房咧面積咧就唔大吓，差唔多8個平方。望呢邊出去咧就係望到我哋東向嘅海景啊。咁對面呢邊咧就係第2個客房啦。咁呢個客房咧就可以直接行翻出到我哋啱先個露台呢邊啊。呢張床係1.5米嘅，1.5米嘅闊度吓。3個房都冇做衣櫃吓。咁如果觀眾朋友睇啱咗買落嚟，就可以自己定製啲衣櫃，雖然又更加靚吓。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門嘅後邊呢度咧好多業主就會做翻個衣櫃吓，就可以收納被鋪啊、衣服之類嘅。旁邊呢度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個套廁啦吓，都係做到公室翻嚟啊。咁啱先都講咗啦，3個房瞓喺床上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噶。咁我哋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景觀啊，正面望海啊。咁呢個單位咧就樓層咧，啱先講咗係中高樓層吓，建築面積101平，3房2廳2衛啊。咁依家市道價咧大概都係差唔多80萬左右啊，呢啲景觀啊。咁呢個業主咧就70萬出頭就可以買到呢個單位吓，所以有意向觀眾朋友咧就可以揸緊時間連小王過嚟睇睇啊，70幾萬就可以攞到呢個單位啊，紅本在手，隨時過戶啊，有意向過嚟睇睇 ，OK。